好，我係 Sydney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宅家日嘅 vlog。咁我哋之前嘅片其實都有簡單咁提過下，到底我個人有幾宅啦，喺屋企完全係自得其樂，係嗰啲會約人出嚟，但係又好唔想出去，但係個約會 cancel 咗，我就會好開心嘅啦。我身邊好多嘅人都好好奇，究竟我喺屋企有啲乜嘢做呢？點解會唔悶嘅？所以我今日咧就想拍呢個 video 同大家分享下，究竟我宅一日喺屋企有啲乜嘢做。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廢話，我哋即刻開始啦 ！Let go！Let go！開始之前呢，我同大家講下呢一條片嘅由來。呢一條片嘅拍攝日就係喺1月份，我啱啱到步法國嘅時候，喺拍呢條片之後，我就將佢 save 喺呢個 hard disk 上面。可惜悲劇發生咗，喺某一個下晝喺度剪緊片，嘆緊一杯熱茶嘅時候，唔小心將杯茶倒瀉咗，倒燒咗一部 MacBook。而 save 咗呢個 hard disk 上面嘅10萬條片，佢哋公佈日亦都遙遙無期。喺5個月後，我終於飛返去香港，攞咗一部放置咗喺屋企好耐嘅舊 MacBook，終於可以令 save 咗呢個 hard disk 上面嘅片重見天日。好啦，而家已經係8點半啦。咁其實我今朝咧係6點鐘起身，6點鐘起身。我起身就搞咗好多臨審嘢啊，噼里啪啦啲嘢都搞掂晒，而家先算正式開始一日。但我想講呢一度呢，就算係8點半啦，講緊出面都仲係好暗咯，一啲朝頭早嘅感覺都冇。咁我通常一起身呢，就會整個 to do list 啦，但係因為我呢一度淨係得部電腦同一堆紙啦，呢一本簿都搣出嚟嘅紙，所以其實我成間房都係呢啲紙。大家睇下。呢張呢就係我最近整嘅一張 to do list， 其實真係超級簡單啦。我就咁用 marker 咁喺度寫。我對於 to do list 嘅顏值呢冇太大嘅執着。咁我之前都有講過，我會用 Notion 嚟到做 planning 啦。但我發現 Notion 喺我身上有一個好大嘅問題。用咗一段時間之後，發現電子化呢對於我嘅 productivity 呢係有少少影響。所以嚟到呢邊之後，我都係用紙筆咁樣寫低佢哋，比較有實感啲。俾大家睇下究竟我係點樣寫，其實真係好簡單啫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寫低今日嘅日期啦，今日係12號。左邊呢一度呢，我通常都會寫低時間段啦，基本上咧寫到你臨瞓前嘅一刻就得㗎啦，由你起身去到臨瞓前嘅一刻。我中意用呢一種時間軸嘅方式嚟到寫啦，咁我就好一目了然知道晒我成日嘅時間分配係點樣。我之前咧全部都會用呢一種 marker 嚟寫，但係咧因為我 cut 咗張紙去到一半啦，所以咧我就會用筆嚟寫啦。開頭呢2個鐘我就想溫翻尋日嘅 lecture 啦，但係因為我唔肯定我溫 lecture 要用幾多時間同埋整筆記嘅時間，所以咧我就會大概咁樣寫低有啲乜嘢要做。咁呢個大概上就係我一日嘅 overview 啦。咁通常寫完呢張紙之後呢，我都會將佢黐喺我前面埲牆度，咁我就全日都可以望住佢。咁我尋日就上咗2堂，總共6個鐘啦。咁我而家就諗住將尋日嘅2堂 lecture 咧都睇一次 slide， 跟住睇完之後呢，有一個大概嘅印象先至整 notes。咁我通常溫書都會用 timer， 就會俾你一個時間觀念，究竟你今日溫咗書幾耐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艾賓斯遺忘曲線？咁呢個基本上就係講緊一個記憶週期啦，大腦對一啲新事物遺忘嘅速度。你啱啱上完堂記完呢個新事物之後呢，你會有100% 嘅保留率，但係喺20分鐘之後呢，你嘅記憶就會剩翻58.2%。如此類推啦，去到1日之後呢，你就會剩翻33.7%。所以喺你上完堂學完新嘅知識之後呢，盡量就唔好等到要測驗考試嘅時候先再嚟溫翻。最好呢，就係當晚或者第2日呢，重新睇翻一啲 lecture notes 同埋整翻筆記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要繼續睇翻啲 lecture notes。而家已經係11點半啦，因為我今日總共想溫3份 lecture notes， 咁我頭先咧就睇咗2份啦，跟住2份都打咗 notes 啦，跟住仲剩翻1份，但係嗰一份比較長嘅，所以我就應該留到下晝先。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頭先我打嘅筆記，有4頁紙，跟住晏晝呢，我先再打埋另外1份啦。咁我今日咧係諗住食意粉嘅，但係我想煮埋夜晚嗰餐，因為咧分開煮實在太唔符合呢一個時間經濟效益啦。呢個，跟住我仲有呢個番茄醬啦，仲有我解咗凍嘅豬肉同雞肉，仲有1001個番茄。我上個禮拜買咗細 pack 嘅番茄，跟住我就擺咗喺呢一個廚房嘅角落頭。跟住我有一日發現點解啲番茄出水嘅，跟住我再撩一撩開嚟睇，發現佢哋發咗毛咯。所以咧，我就剩翻呢1001個番茄，今日就一次過煮埋佢，費事佢遲啲又發毛。應該 OK 㗎呢個。咁呢個咧就係而家嘅 plan。為咗慳翻啲時間咧，所以我就將呢啲雞肉、豬肉咧全部攞咗去叮先，費事一陣咧要炒好耐先熟。咁
跟住咧趁呢個時間嚟切下番茄先。唔知要煮幾多咧？喺後面煮緊嘅同時，等我揾下究竟意粉要煮幾耐咧？我上網睇就話煮10至15分鐘，之後咧再攞出嚟過凍水。但係因為我呢個冇蓋咧，所以我諗我應該直接煮15分鐘。而家等15分鐘，今日呢一度係得3度咋，我而家開咗個窗，因為煮嘢食，所以我想等啲空氣流通啲，但係室內就會變到好凍啊。我而家剪緊片，睇到呢一兜嘢，究竟嗰陣係點樣食得落呢兜咁嘔心嘅嘢？超大煲咯，可以食2日添喎，咁大煲。等我嚟試下呢個嘔心瀝血之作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嘅預感唔係咁好咯。啲麵全部都變到好碎，佢嘅賣相我俾4分，佢嘅味道咧我可以俾到4.5分。呢個嘅評語係再接再厲。咁我咧應該可以食20分鐘左右啦，跟住就要温埋個書先。清盤係1點零鐘，咁而家食完飯咧，我就諗住過嚟打埋份筆記先啦。而家就嚟咗窗邊呢一度啦，就因為我啱啱食完飯太飽啦。如果食完之後咧都繼續坐喺度嘅話咧，好容易反胃，所以咧就過嚟企下消化下。頭先我温書有啲温過籠，已經去到3點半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嚟温下啲法文。咁我啱啱温咗陣法文，咁而家已經係4點9嘅時間。跟住我就諗住而家做啲運動，跟住再食晚餐，跟住晚餐之後就沖涼。其實今日仲有好多嘢未做咯，對我嚟講係好常發生嘅事。計劃講唔上變化，等我而家嚟查咗我做咗嘅嘢先。咁我而家咧就大概咁樣做咗少少更改啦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就打算做一個 full body workout 啦，咁就係 Chloe Ting 呢一個。而家係6點鐘，啱啱做完運動，叮咗今日晏晝煮嘅意粉嚟食，聞到已經唔想食啦。我到呢兜嘢都好滯，我覺得我一定食唔晒，超大碗。呢隻雞蛋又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因為唔想食晒成兜意粉，但我覺得我會好肚餓。所以咧我就煮咗隻雞蛋。其實我對呢隻蛋唯一嘅要求就係要好食過啲意粉，因為啲意粉真係食唔落口啦，我已經。我而家要好快地落去抌一轉垃圾，因為有啲廚餘喺入面咧，我驚佢會惹嗰啲飛嘢。好凍啊！快啲翻返去先抌完。其實可以喺後樓梯行落嚟嘅，但我覺得後樓梯太恐怖啦。跟住佢仲有好多煙頭啊、酒杯嗰啲喺嗰度，所以咧我都係行前面，但係要行遠少少咯。我間房係喺最篤篤嘅位置。呢個咧係專門用嚟抌垃圾嘅手套。我完全係迷上咗《聖日記》咯。呢個係第2輯，我第1輯都有睇。而家嘅時間係10點40分，個太陽一落咗山我就開始好眼瞓。我而家咧就諗住睇多次學校嘅 timetable 啦，因為有一啲科已經出咗嗰個考試時間，所以我就想將佢哋咧寫低，跟住貼翻喺呢一個 timetable 上面。
好啦，我而家準備瞓覺啦。咁我嘅一日咧大概就係咁多，其實我就唔覺得好悶，但可能咧你哋睇落去會覺得好悶啊，因為我全日都係温緊書啊，跟住學下法文咁樣，但係其實我都覺得過得好充實。只要一日仲有嘢學咧，係悶唔死我。好啦，咁今日呢一個好簡短嘅 video 咧就喺呢度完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